我哋嚟到台山食蠔野宴啊！試下呢度啲蠔先 ，B B。Hello 啊！喂，食生蠔啊！有他媽咪啦個樣。嗱，呢個價錢喺度啦，哇，好抵喎，68蚊中嘅一打。係啊！哇哇哇，好多款式揀啊！我哋揀咗呢度，乾杯！佢呢度有海鮮嘅喎，新鮮嘅喎，蝦都有喎。呢個叫俾阿 B 食嘅，喺抖音度訂呢，1蚊一隻蝦可以叫6隻，超抵啊！大家快啲過嚟！哇，好香啊！到咗啦！試下個雞軟骨先，好正，超正！哇！大家嚟台山一定要食啊，好味到爆炸！哇，好正！哇！啲烤蝦到啊！哇，好大隻，好香啊！因為冇晒大啊，得翻中，但係都應該好食嘅。我哋食咗咁多嘢178，好抵啊！大家快啲過嚟食。笑死啊！喺度揀呢個嘢變咗呢個咯。呢啲咧，好笑啊！想食？喂，我有嘢講啊！搞乜鬼啊喂！好啦，翻嚟酒店啦。咁咧，我想講，頭先漏咗一樣嘢講啦，就係咧，佢嗰個燒烤總體嚟講咧係 A 加嘅，但係佢個蠔咧就 B 加，唔係唔好食，只不過。